各位弟兄姊妹，好開心今日咧係喺主日嘅時候咧，再次同大家見面。今日係6月28號，我哋咧係繼續嚟到去讀馬可福音。咁我哋今次讀嘅經文咧就係6章嘅第7到第13節啊。咁有時或者可能你會覺得阿牧師，你講得咁少㗎，咁幾節就睇咧咁。我哋希望點解會慢慢咁樣讀咧？我哋唔係急住嘅，其實大家可以一開始將成卷馬可福音睇晒佢。咁我希望能夠仔細啲嘅同大家睇，逐段逐段咁睇，讓我哋睇到咧，原來聖經咧係可以裏邊有好多寶藏嘅。當我哋睇聖經嘅時候，可以快讀，可以慢讀，慢慢讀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慢慢嘅去發掘裏邊聖經經文裏邊對我哋人生、對信仰、對社會、對家庭各樣事情嘅一啲嘅重要嘅意義啊。咁咧，今次咧特別係呢段經文第7到第13節咧，就講到耶穌差佢啲門徒去傳道，去傳呢個福音，教佢哋點樣準備，同埋咧面對呢啲拒絕，最後尾佢哋咧就聽話去，結果咧就產生好大嘅果效。咁我哋希望咧大家睇下咧，由7到13節嘅經文裏邊點樣係唔單止對當時耶穌嘅門徒，對我哋今日相信耶穌、跟隨耶穌嘅人咧，有啲乜嘢嘅意思啦？好啦，我哋打開聖經，聖經咁樣講：耶穌叫了12個門徒來，差遣他們兩個嘅出去，亦都賜給他們權柄制服污鬼，並且囑咐他們行路嘅時候不要帶食物同埋口袋，腰袋裏亦都唔好帶錢，除咗拐杖以外，什麼都不要帶。只要穿鞋，亦也不要穿2件嘅褂子。又對他們說：你們無論到何處，進了人的家，就住在那裏，直到離開那地方。何處嘅人不接納你們，不聽你們，你們離開那裏嘅時候，就把腳上嘅塵土踩下去，對他們作見證。門徒就出去傳道，叫人悔改，又趕出許多的鬼，用油抹了許多的病人，治好他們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幾個重點啊，就係關於我哋跟隨耶穌嘅人咧係要做嘅事。第一方面，耶穌係差派跟隨佢嘅人，要去將呢個福音，呢個叫人悔改得救嘅福音咧嚟到傳開嘅。呢度話耶穌叫了12門徒來，當時跟隨耶穌嘅人咧，相信嘅人可以叫好多，但係跟隨佢嘅人，真真正正同佢一齊行呢條傳道嘅路，耶穌周圍去傳道，跟住佢嗰班門徒咧，其實係12個人嘅啫。咁咧，耶穌就叫咗佢哋啦，就差遣他們兩個嘅出去。耶穌唔係要啲人跟住佢，永遠同佢一齊，時常嘅嚟到學嘢咁簡單。耶穌跟住佢之後咧，耶穌嗰啲要跟從佢嘅人，同樣做翻佢做嘅事。耶穌嚟到呢個世上，神嘅兒子嚟到呢個世上，除咗係一路去完成十字架嘅救恩之外，佢係要將呢個天國嘅信息、神嘅福音咧嚟到傳開，同埋咧要更多人嚟到相信佢嘅。所以耶穌嚟係要傳呢個救恩福音嘅信息。所以同樣佢要嗰啲跟隨佢嘅人，12門徒咧，都同樣咧要佢哋去。唔單止耶穌自己傳嘅時候，佢哋跟住要佢哋兩個嘅出去，將呢個福音嚟到傳開，將呢個神嘅國拯救人、叫人悔改嘅道理咧嚟到去傳開。今日耶穌已經離開世上，耶穌臨走嘅時候，同樣嘅都差派我哋相信佢嘅人、跟隨嘅人，要將福音傳開。耶穌喺馬太福音講話：天上地下所有權柄都賜俾我啦，所以你們要去，使萬民作我的門徒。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嘅人，無論我哋信咗主幾耐，啱啱相信，信咗主耐啲，都有一個責任，就因為我哋嘅主差派我哋，佢差遣我哋要去將所領受到、所聽咗、相信咗嘅福音，要去傳開。
讓更多嘅人可以分享呢個福音嘅好處，可以領受，可以聽到，可以個內心接受、經歷呢個福音嘅好處。呢個唔係話我哋有冇得揀嘅時候，呢個係耶穌差派。當日耶穌差派12門徒，後來升天嘅時候差派所有嘅門徒。同樣今日我哋相信耶穌嘅人，我哋都要接受耶穌嘅差派，要將呢個福音傳開。呢個唔係一個選擇，係耶穌基督嘅差派。好多時候有時我哋做基督徒話：哎呀，我信耶穌，唔識喎，唔好傳福音啦。耶穌都係差啲專業人士啦，好似牧師啊，好似教會嘅領袖啦。咁我都啱啱唔識，又唔係好熟聖經，點去咧？咁差派係咩意思咧？差派即係上司差派下屬，老闆叫夥計，天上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宰，差派耶穌基督佢嘅兒子嚟到世上，呢位聖子成就救恩，十字架上為我哋死嘅主耶穌基督，親自差派我哋。你話有冇得揀？當我哋做老闆嘅時候，我哋叫啲門徒，叫我哋嘅夥計去做嘢嘅時候，如果佢唔聽話，佢點做啊？好簡單啦，警告佢咯。再唔聽話點啊？再警告多次，第三次有冇？第三次炒魷魚啦，係咪先？上司差派我哋嘅嘢，我哋係冇得揀嘅，何況係天地嘅主宰差派我哋點會有得揀呢？呢個係神要叫我哋要去做嘅嘢，我哋每一個相信耶穌嘅人都係要已經接受咗呢個差遣，而佢去將呢個福音傳開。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明白一個好重要嘅事實，每一個相信耶穌嘅人，經歷神嘅恩典嘅人，神就差派我哋去將呢個福音傳開，差我哋去邊度啊？去我哋屋企當中，向我哋嘅家人傳開，向我哋嘅朋友當中嚟到傳開，向我哋嘅周圍嘅人嚟到將呢個好嘅福音嚟到傳開。神差我哋返。我記得當我信耶穌冇耐嘅時候咧，我就向我嘅爸爸媽媽寫信嚟到傳福音。咁啊當時梗係即係碰釘啦，因為父母唔睬我哋啦，鬧我添啦咁樣。咁但係冇放棄，一路嘅時候，竟然神因為我開路，成唔成功我唔知道。但係當時我當領受呢件事嘅時候，我就話我哋一定要將福音傳開。當時我係學生嘅時候，去到遠嘅地方，去福音傳開，向嗰啲年紀比我大嘅成年人家庭嚟到去傳福音。當時基本諗嘅話係咪應唔應該做？冇諗到係話我已經係一個被差遣，我係一個福音嘅使者，上帝差我去，我就要將福音傳開。呢個係一個動力嚟嘅，呢個係一個耶穌所差遣嘅動力。唔單止係咁，其實呢個差遣咧唔係苦差嚟嘅，呢個差遣係一個喜樂、歡歡喜喜嘅一個嘅工作嚟嘅。當我哋經歷福音嘅好處嘅時候，我哋有一種自然嘅動力嘅，就話俾人聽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嘢，請你快啲去聽啦，係咪啊？當我哋揾到一啲好好嘅嘢嘅時候，哇！我哋會好願意同人分享啊，因為嗰啲嘢真係好嘅。我哋突然間話我哋知道某個地方有啲嘢好平好抵嘅，咁我點做啊？揾啲朋友，喂，話俾佢聽，呢度有啲平嘢買，快啲買啦！如果唔買就蝕底啦，係咪咁嘅道理？即係話咧，當我哋領受福音，上帝差我哋唔係苦差，係我哋經歷咗嗰個嘅好處嘅時候，我哋就會被呢個好處嘅推動，上帝嘅恩典嘅愛推動我哋，讓我哋去將呢個好嘅信息傳開。呢度耶穌咧差遣嘅時候咧，講過另外一件事就係話，賜給他們權柄制服污鬼。嗱，呢度講到權柄呢個字，權柄咧有兩個重要嘅意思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英文就叫 authority， 即係一種嘅有一個權柄，一個特別嘅命令。上帝係天國
創造天地萬物嘅主，耶穌基督係佢嘅兒子，差佢嘅門徒，俾一個權柄，俾一個令俾佢，以致佢能夠出去為佢打仗，去傳福音。就好似以前我哋做將軍嘅，派下屬去召集軍隊嘅時候，俾個軍令俾佢，軍令就代表嗰個將軍嘅權柄交俾呢個士兵，佢就可以執行任務啦。上帝差我哋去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唔係憑住自己嘅威嘅力量嘅喎，我哋攞住耶穌基督嘅權柄去將呢個好嘅信息去傳開，所以我哋係帶住一個權柄、一個軍令、一個上帝嘅命令去傳開。帶住軍令、帶住權柄嘅時候，即係表示咩？一種好榮耀啊！上帝其實差我哋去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就成為一個福音嘅使者。我哋代表耶穌基督，呢個係一個榮耀、一個權柄、一個榮耀嘅身份嚟嘅。我有一次去到去到一個地方啊，叫做危地馬拉，英文叫瓜特馬拉。咁咧係瓜特馬拉咧，係一個好喺南美洲裏邊、中南美洲裏邊咧，少數嘅國家咧，係同台灣咧有邦交嘅。咁咧，因為當地嘅華僑咧，咁我去到做短宣嘅時候咧，咁咧其中有啲弟兄姊妹識得嗰個台灣嘅領事啊，咁佢又好客氣，佢話：哎呀，謝牧師嚟到，咁我哋瓜地馬拉嘅領事啊請你去食飯。咁我真係有榮幸咧，係一個外來加拿大嘅牧師，就去到瓜地馬拉嘅地方裏邊咧，我係做短宣嘅，竟然有咁嘅榮幸，去到台灣嘅領事館裏邊咧，同領事嚟到去食飯。接受佢嘅邀請，咁我覺得好榮幸。點解？因為我都未去過台灣，竟然呢個代表台灣政府中華民國政府嘅領事咧，竟然睇得起我，請我去同佢食飯，喺席間同佢傾偈，哇！覺得非常嘅榮幸，因為呢個唔係普通人喎，呢個係台灣嘅領事啊，所以領事有特別。原來同樣道理，我哋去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唔係普通人。我哋係咩啊？我哋係耶穌基督所差派福音嘅領事，呢個權柄、呢個軍令、呢個天國福音嘅使命嘅命令咧，俾咗我哋，原來我哋有權力，我哋係一個榮耀身份嚟㗎。呢個係第一方面嘅意思。第二方面嘅意思咧，有軍令即係表示有權力，可以叫得喐人，係咪？耶穌俾權柄俾門徒，以致佢哋可以有能力制服污鬼。我哋大家知道咧，喺耶穌傳道嘅時候，趕鬼係一個好關鍵性嘅嘢嚟㗎，係表示咩咧？表示耶穌有能力去戰勝魔鬼撒旦嘅權勢，趕走污鬼，係表示耶穌嘅權柄大過地上嘅王。佢係來自天上，地上嘅王無論幾強盛、幾有能力都好咧，耶穌都可以打勝佢。同樣道理，耶穌差啲門徒去傳道嘅時候，耶穌係可以將呢個權柄同樣賜過俾代表佢嘅人。耶穌有權柄代表佢嘅人，帶住同樣嘅能力，可以制服污鬼，可以將撒旦嘅權勢打敗。原來我哋做傳福音嘅時候，唔係我哋有叻，係因為上帝賜咗權柄俾我哋。我哋通過禱告依靠上帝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有能力將撒旦魔鬼嘅能力去打敗。我哋今日傳福音未必係要趕污鬼，因為環境處境唔一樣。我哋今日面對嘅可能唔係污鬼，我哋今日面對可能係一啲頑梗嘅心，或者一啲咧係俾魔鬼撒旦捆綁，令到佢睇唔到嘅一啲蒙蔽嘅眼睛。但係我哋唔擔心，因為上帝賜俾我哋權柄，我哋有咁嘅能力，可以能夠咧得勝呢啲嘅環境嘅心，嚟到去打開嗰啲封閉嘅眼睛。咁我就可以話：喂，唔係個牧師，我哋同人傾偈嘅時候咧，唔係下下都得㗎喎，啲人唔聽㗎喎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唔係話我哋同傳福音嘅時候咧，每次都順利，唔係咁講。我意思即係話，當我哋有呢個權柄嘅時候，我哋知道神會按住佢嘅時間，唔係表示每次都能夠打開眼睛，將人嘅環境嘅心改變。呢個係神嘅時間，但係我哋相信，若果神嘅時間嚟到嘅時候，呢啲環境嘅心，呢啲被魔鬼、被撒旦
蒙蔽咗眼睛咧，都會改變，都會打開，因為嗰個權柄係來自耶穌嘅，已經俾咗我哋㗎啦。所以第二方面，第一方面就係神差遣我哋，第二方面神俾咗個軍令，俾咗個天國福音嘅使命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真係要去將呢個福音傳俾嘅時候咧，耶穌就教啲門徒一件好重要嘅事，佢講咗最長好幾節經文咧，又話唔好帶乜，唔好帶乜咧。其實講一件事，就係我哋唔好憂慮咁多，要專心去信靠嗰位差遣我哋嘅主啊！嗱，明白當時嘅處境咧，就係兩個咁出去，去到唔同嘅村莊裏邊去傳福音。嗱，咁當時中東嘅一啲嘅人旅行嘅人咧，梗係帶個袋啦，帶多啲食物啦、乾糧啦，啲錢裏邊個腰包咧帶啲錢啦，帶多件衫啦、內衣外衣啊咁。咁呢個典型嘅旅行嘅人咧，就係咁樣做，帶支棍，帶啲特別主要係一個可以行得遠路嘅鞋啦，咁咧就係佢哋去旅行嘅最基本嘅行裝嚟嘅，就好似我哋今日話，如果我哋去旅行去遠啲，梗係安排搭飛機啊、搭船啊、搭車啊咁，即係我哋今日就係咁。當年咧冇嗰啲咁現代化交通工具咧，就係要去步行啦，或者你有動物咁啊有錢啲啦。咁啊耶穌嘅門徒冇乜錢嘅，所以就唔係所以都係徒步行啦。咁啊要帶住棍，着啲好嘅鞋、啱嘅鞋，背囊啊、孭袋啊、腰袋啊等等，應該要帶嘅。但耶穌話唔係，而家去傳福音唔係去旅行喎，傳福音係咩啊？係專心去傳道，專心倚靠上帝，其他事唔重要。佢講乜嘢咧？佢話咧，行路嘅時候唔需要帶食物同埋口袋。喂，唔係啊嘛？如果去旅行一路行嘅時候冇嘢食點搞啊？所以我哋去遠行咧，嗱聲計劃咧，梗係計劃我要行幾多日，帶幾多乾糧，個袋幾大個，帶幾件衫。耶穌話唔好諗嗰啲嘢，嗰啲嘢係生活上嘅需要，我哋只要信靠天父。唔好諗嗰啲嘢，因為嗰啲嘢會慢慢越諗越多嘅時候，就會纏累咗你嘅心，結果你唔會專心嘅以上帝嘅話語傳道為主嘅工作。唔好帶，唔好帶咁多錢，唔好帶錢啊！因為一帶錢嘅時候，你諗佢帶幾多咧？咩叫夠咧？越諗越多。跟住話除咗帶支棍之外，支棍梗係重要啦，行路要用噶嘛。同埋帶埋鞋之後咧，鞋梗係重要啦，唔係點行得遠啦？係咪？基本最需要嘅就係你行嘅嘢，其他事一概都唔使諗，2件衫都唔使，但係啱一件就夠啦。哇！冇搞錯啊！咁點搞啊？咁即係耶穌意思話咧，去到邊度就住到邊度，依靠上帝嘅供應，神會為你預備。去到嗰個村莊，個村莊有人接納咗你，你就咁做啦。只要你專心去傳道，其他事唔需要憂慮。佢去到邊度啊？佢話去到個城裏面咧，有人接待你，就住喺度，直到離開啦。嗱，呢個有個背景嘅，因為喺中東嘅地方咧，以前咧，佢哋咧係我陌生人去到個村莊嘅時候咧，咁就係有一種好客嘅，英文叫做 hospitality， 好客嘅心。哇！嚟到呢度，你嚟我屋企住一晚，哇！我哋整啲嘢俾你食。跟住第二個人嚟話，你又嚟我屋企住一晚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喺嗰度3日嘅話咧，好可能喺3個唔同嘅地方招待你，咁啊好豐富，哇！好開心，咁先至能夠真正叫盡地主之誼啊！耶穌話：喂，你去唔係享受人哋食餐噶嘛？你去做咩啊？你去嗰個村莊裏邊傳福音，所以你去咗個地方就夠啦。唔好再花時間喺嗰啲宴會啊、食飯啊之外，專心去傳道。耶穌講咁多嘢係針對當時嗰啲旅行村莊嗰啲嘅生活習慣。其實個關鍵重點係咩？就係我哋要去傳福音嘅時候，嗰啲其他次要嘅嘢唔好諗咁多，唔係好重要。係最關心嘅就係點樣做好我哋應該做嘅事。我哋要傳福音，我哋要專心將福音傳俾我哋嘅朋友、我哋嘅家人。究竟有冇憂慮其他嘅事？唔係好擔心，專心其他嘅事情，仰望上帝。所以傳福音係一個依靠上帝嘅行動。去到邊度，上帝為你安排，講啲咩說話，神為你安排，帶啲乜嘢，
盡量少輕便，因為上帝會為你安排。我哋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要將福音傳俾我哋嘅親友。當我哋親友嘅時候，我哋唔好花時間話，哎呀，我點樣去應該請佢去邊度食飯先好咧？咁都重要，但係最關鍵就係我哋首先要為到佢，我哋傳福音係做咩？係傳福音啊嘛，所以為佢禱告，然後安排有個機會，適當時候同佢分享呢個福音對我哋生命嘅影響，要讓佢明白呢個福音真係能夠改變佢嘅人生，真係能夠俾佢生命有盼望、有力量嘅，有平安、有喜樂。其他嘅事唔係好緊要，專心仰望上帝俾我哋內心一種嘅 focus 集中，以至其他嗰啲事唔係好，唔需要諗太多，只要有一個單純信靠嘅心咧就得啦。呢個係第三方面。第四方面咧，我哋同大家呢度講話咧，佢話如果有啲人咧，佢話去到邊度，如果何處人唔接待你嘅話咧，唔聽你嘅話咧，離開嘅時候咧，就用腳喺塵土裏邊踩下踢下咧，咁去作見證。咁呢個係咩意思咧？嗱，耶穌好清楚話俾我哋聽，做啲門徒話：你去傳福音嘅時候咧，唔係個個都聽㗎。耶穌自己就經歷過啦，耶穌佢自己鄉下都唔接受佢，即係話咧，當你去傳福音嘅時候，人哋拒絕你，唔好介懷，唔好覺得好奇怪，唔好覺得好難受。佢話當佢拒絕你嘅時候，你離開嘅時候咧，你踢一踢啲塵，好簡單嘅就話，唉，你唔聽就算啦，咁就離開啦。嗱，當時嘅意思，我哋明白，呢班咧係周圍去不同傳道、不同嘅村莊傳道呢個方式。我哋今日咧可能唔係好似當時啲門徒講，去啲陌生人傳福音。我哋今日要去最大嘅挑戰咧，就係向嗰啲熟悉嘅家人朋友傳福音啊，係咪？咁啊唔可以踢鞋咁樣走去，個處境唔一樣，唔可以直接去應用。但係嗰關鍵咧都係一樣。我哋傳福音嘅時候，同人分享嘅時候，我哋有個心理準備，人哋唔一定聽嘅，人哋可能拒絕，不過唔好覺得奇怪，唔好覺得後退，或者甚至放棄。當我哋所傳福音嘅對象，我哋嘅配偶、朋友、親戚、家人，佢唔相信嘅時候，我哋唔好放棄，唔好灰心，繼續嚟到去禱告，繼續嘅嚟到去用生命、用生活去見證、表現福音。有機會嘅時候咧，亦都有機會去表達我哋自己嘅信仰。我哋預咗未必即刻咧係會接受嘅。正如當時耶穌嘅門徒一樣。好啦，耶穌講咗幾樣嘅事，差派佢哋，俾佢哋權柄，信靠上帝專心，同埋預咗有人會拒絕。最後咩點啊？最後都要去噶啦嘛。耶穌差派叫人去，我哋話聽咗啦，上咗課啦，做咗筆記啦，跟住翻屋企咁唔得噶嘛。耶穌差派啲門徒，俾埋權柄，俾晒心理準備，俾埋培訓啦，跟住點啊？就去啦。啲門徒願意親自行出去，果然耶穌嘅應許冇落空嘅，佢哋有權柄，傳悔改嘅道理，有人相信，有人醫病得救。嗱，各位弟兄姊妹，今日耶穌差你同我將福音傳去。呢個係我哋嘅責任，我哋就開始行。我哋唔好猶豫，唔好擔心點樣諗法，人哋會點樣啊？我哋唔好擔心，我哋求神俾我哋有智慧。我哋未必好識講，但係一個最好嘅方法，就好似當時好多門徒話：我經歷呢個耶穌，經歷呢個福音，耶穌咁點樣改變咗我嘅生命，我想同你分享。我有一個好好嘅嘢想同你分享，就係耶穌點樣改變我。耶穌點樣幫助我？耶穌點樣令我人生重新有盼望、有力量、有平安，同佢分享。如果你聖經讀多啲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講下聖經。如果你話係，我聽牧師講，
馬可福音，不如我哋大家一齊睇啦咁，請佢哋星期日朝頭早一齊聽下牧師講。如果聽得明就更多，唔明嘅繼續學習。呢個都係一個傳福音嘅方式。我哋要開始去做，但可以做之前，我哋開始用禱告開始，為我哋要傳福音嘅家人、親戚、朋友開始為佢哋禱告，天天為佢哋禱告，求神為我哋預備，打開我哋嘅，俾我哋一個通達嘅道路，以致我哋能夠真正嘅係行喺呢個路上。我哋開始禱告，跟住我哋行動。面對失敗，驚唔驚啊？唔好氣餒。呢個方法唔得，下個方法。捉又唔得，再新嘅方法。我哋相信神既然差俾我哋嘅時候，只係時間未到，神嘅能力一定按住佢嘅時間咧嚟到幫助佢能夠認識。當然相唔相信咧，都係佢嘅責任。我相信我哋禱告神嘅恩典，同我哋喺神面前嘅努力，我相信神咧係會悅納嘅。嗱，各位弟兄姊妹，耶穌當年差12門徒，今日差你同我將福音傳俾我哋嘅親人，傳俾我哋嘅朋友，傳俾我哋做生意所接觸嘅呢個顧客，傳俾我哋嘅 partner 夥伴，傳俾我哋身邊。最關鍵要將呢個好嘅信息傳俾我哋嘅親人，嗰啲係我哋愛嘅親人。如果我哋經歷呢個福音嘅好處，我哋點樣可以唔將呢個咁好嘅嘢同我哋嘅親人分享咧？或者佢唔接受，或者佢拒絕，甚至取笑，甚至鬧我哋，唔緊要，我哋繼續努力禱告，仰望神。有一天佢會經歷，佢會打開佢嘅心。我哋一齊禱告。親愛主耶穌，你當年點樣差派12門徒？你當年點樣俾佢哋權柄，讓佢哋為你工作？今日同樣求主差派我哋每一位，差派我哋入到喺我哋嘅家庭當中，去到我哋嘅鋪頭裏面，去到我哋嘅朋友當中，將福音傳開。主啊，我哋真係求你賜俾我哋每一位有權柄嚟到去勝過魔鬼撒旦嘅能力，以致我哋可以將人嘅心奪回歸向基督。天父啊，我哋求你憐憫我哋，幫助我哋，為我哋開道路，讓我哋呢個福音嘅使者能夠帶住喜樂嘅心傳揚天國嘅訊息。我哋感謝你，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，阿門。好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